早晨啦，又係我阿 Sam。好，開始做運動啦。坐喺度嘅時候，伸直腰放鬆啦。OK 吓，一隻手咧就摸住耳仔咯，跟住另一隻手咧喺隨意擺得噶啦。跟住手踭咧指到去前邊，另一邊交換做個手踭攞上嚟，指到去前邊對住我啦。OK 吓，兩邊來回做3至5次左右吓。點解唔兩邊一齊做咧？咁樣吓會比較容易攰啲啦，同埋咧好容易咧就會左右扭得太快啦我哋做單邊嘅所以咧就係咁單邊手嘅做法啦OK， 好，睇定先第二啦，就係兩隻手咧好似夾埋咁樣，前臂攞喺前面咧揸住拳頭啦，手指公攞出嚟，然後咧只係喺度原地轉咧，手指公向外向內咁樣反嚟反去咧就得噶啦。OK 並唔係手指自己喺度喐嚟喐去係成個前臂轉另一個方法啦，就係同一邊咁樣來回喺度做啦。OK 嘛，係咪？好啦做完之後又放翻鬆少少啦，跟住第三個動作啦兩隻手撳住張凳先即係扶住佢咁咧有少少咧係趌高，即係話有少少用腳力令到個臀部 pat pat 咧浮浮地，手踭你見到咧由曲變直嘅撐住。當然你要坐一張穩陣啲嘅凳啦有碌嘅凳就唔好坐啦平時跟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都係一樣嘅喎。OK 好10零次左右啦，好，停一停跟住兩隻腳同時間啦拍埋少少，跟住咧兩隻腳一齊踢起，雙腳一齊踢起。OK 個身咧盡量唔好向後反擺動，後邊個凳廳有個椅背咧就最好啦，手可以扶住張凳嘅。第二個動作，兩隻腳咧就係腳掌貼腳掌，跟住攞起佢就得噶啦。OK 途中咧兩個腳咧係黐住嘅盡量唔好分開啦，都係3至5次或者5至10次之間啦，有能力嘅時候。OK 好，做完之後放翻鬆。好，今日嘅動作暫時到呢度先如果你想繼續聽日做運動嘅話咧，跟住我哋一齊嘅話咧，記得喺我哋頻道嗰度咧撳訂閱嗰個掣啦。OK 聽朝見。